我細個咧，各位，我仲有一樣嘢咧，好大問題就係我個人係好有正義感嘅，真係你睇個樣知啦，係咪？我細個咧，我特別咧，我最怕係咩咧？我睇報紙啊，或者睇新聞啊嗰啲咧，睇到嗰啲咁嘅少女俾人非禮啊、強姦啊嗰啲咧，我好唔舒服，好激動啊！我個人會，我激動到瞓唔着啊！我要睇成晚龍虎門先可以發泄到喎。即係，然後我又發覺我激動係一個 pattern 嘅喎，即係如果嗰個受害人佢係越靚咧，我係越激動。咁如果受害人即係話唔係喎，即係咁靚咧，我唔知點解，我覺得嗰啲唔算係非禮我。即係我覺得如果你話你自己根本唔係好靚，咁俾人摸一摸，你係應該嗌搶嘢，搶嘢啊衰佬，係應該咁。咁如果你係認真唔靚咧，我覺得嗰啲根本唔算係咩犯案添，嗰啲係屬於咩咧？嗰啲係屬於誤會。你都可以去報警㗎，阿 Sir 問你咩啊？誤會啦。我知咁樣諗嘢係唔係好啱，我知道啦。細個係咁啊嘛，我好坦白同你講係嘛。總之咧，即係靚女受襲，我係好激動啊！細個，我係激動到點咧？我直情叫我阿媽嗰陣時，我自己已經瞓一間房，我叫我阿媽，我唔理，你都幫我整張碌架床，因為我知道我一定係唔知邊人，我會救一個咁嘅少女翻嚟。而佢又無家可歸嘅，咁我有地方安置佢啊嘛。而我阿媽就同我講：如果你真係救咗咁嘅少女翻嚟，佢要瞓都係咪同你啲細妹一齊瞓咧？你阿媽唔明。咁你有張碌架床，如果人哋真係報恩，係方便好多嘛。